本身咧，我係想突入側邊呢堆婆婆嘅範圍，先會問咧，就係好啲。而家呢一刻咧就尷尬，咁我直接入去啦。大家好啊，我想問咧，我有你隻手出晒汗喎。朝早咧喺海旁嗰度行嚟行去啊，食完晚飯就行嚟行去，呢個冇嘢㗎啦。點解重重複複、重重複複、重複又重複嘅？哇！屌仆街賴嘢！大家好，又係我 Edison 啊！如果要追船咧，又點會咁得閒喺度 set cam 啦？啲時間都係好充裕嘅，即係5分鐘走咗要。喂 ，cam 走。坪洲人口大概有6500人啦，入邊就冇私人汽車嘅，咁居民都係用單車代步嘅。咁入邊都有唔同嘅歷史建築啦，天后廟啊、石屋、牛皮廠等等嘅。咁居民分別都係住喺元朗仔啊、南灣新村啊、圍仔村等等嘅位置啦。除咗一般公共配套街市、消防局、圖書館等等，都有好多唔同嘅商店啦、餐廳、cafe。大家好，我係 Edison， 又瀨嘢啦，咁熱。之前先話上次拍完東大街嗰條片咧，如果大家仲記得，我應該成面都係汗。而家又瀨嘢啦，8月尾仲係夏天時間，就係超級熱。都多朋友會講話，唉，翻工好攰啊，想退休唔做。翻工冇其他，都係好多人嘅夢想嚟嘅。咁但係現實中，而家好多後生都會講唔係退休啦，係講呢個財務自由。同退休嘅分別咧，其實財務自由咧係相似，但係唔係相同嘅，因為咧退休嘅話咧，其實可能未必代表你真係有足夠嘅錢去過埋之後嘅生活啦。咁但係調翻轉嚟講，如果係財務自由嘅話咧，其實你已經可以即刻退休。咁變相嚟講，而家好多人都係財務自由，不如做自己想做嘅嘢。咁重點就嚟啦，假設你真係今日退咗休，咁你會有啲咩做咧？所以我專登嚟到呢邊就係坪洲，啱啱先話好寧靜嘅，點解接個頭有重機經過？咁因為咧，其實咧退休嘅國家咧，喺美國嗰邊都有做嗰個選擇嘅。個人咧就會都會嚮望，如果假設係有足夠能力嘅話咧，我都會去馬來西亞啦，即係亞洲地區。咁第二次選就係台灣嘅。咁你真係要留喺香港嘅話咧，咁我都會想遠離市區嘅位置，即係可能離一啲離島區啦，而家唔揀長洲嗰啲咧，因為長洲其實都大家都知假日非常之多遊客嚟，咁其實變相都係會星期六日咧就變咗都唔係一個即係比較靜啲嘅生活。咁坪洲係我都係一個首選嘅地方嚟，咁我就嚟到坪洲呢個地方試下過1日嘅退休生活，1日嘅啫，嚟1日體驗下呢個坪洲嘅退休生活。上入邊咧其實有啲非正式統計啦，就其實佢有幾樣嘢係大家網上邊都有做一啲 research 嘅，即係可能涵蓋咗台灣啊或者亞洲地區啦。咁退休族有啲咩嘢做咧？咁其實佢有呢4樣嘢。咁之後咧做呢4樣嘢之後咧，我就會訪問下真係喺現實中坪洲住緊或者已經退緊休嘅老人家，我睇下佢哋現實中喺坪洲呢個社區入邊有啲咩做咧。如果即刻去片電話都熄埋佢嘅，啊，終於唔使再俾老細打嚟煩我，同事唔使再問我嘢，唔使覆佢哋，自己一個，亦都唔會有好多人長期時間陪伴你。咁嗱，變相我就將呢個電話熄埋，就呢個外界信息隔離。無疑翻，如果我假設我喺坪洲退休嘅話，我冇晒啲工作上嘅煩惱啦，亦都冇人揾我啦，跟住就得翻自己一個。啊，唔係，我係想今次我想正面啲去探討呢個退休生活嘅。正面啲嘅意思咧，即係可能我哋喺心靈上啦，或者係身體上啦，點呢方面都好。而家我就喺呢個坪洲入邊嘅街入邊咧，就穿梭下啦。呢度就叫做永興街嘅。其實想佢而家休息緊，不過就見到隻貓貓喺度。有隻十幾斤咁嗰隻唔見咗。哦，即係本身呢度有另一隻嘅。有隔餐欄嗰度幫，因為
哦，唔見咗一隻貓，好多年冇見佢，我冇見佢。家長，哦。家長你唔識佢啊？跟住啲貓佬。哦，哇！佢而家係好黐身嘅喎，貓貓。喵。玩貓啦。哦，衝！哇！Hi，平洲仔。哇！好熱啊！你點熱啊？我都熱喎，濕晒啦我。係喎，呢個都係一個退休幾好嘅選擇喎，即係可能老人家未必真。如果我哋呢一代咧，即係中意小動物嗰啲咧，就可以買一日咁啊做退休生活。好，呢個寫牌嘅喎，叫平洲喎，你叫做平洲仔。平洲仔，阻住你，拜拜。接觸過，暫時唔係好多啦，但係每個都好 nice 喎，比較出奇地係 nice 喎，即係可能經過見到我呢啲一定係遊客啦，揸晒機，跟住嚟可能玩下貓仔都會同你傾下偈咁樣，即係而家 so far 對平洲印象不錯喎，冇乜嘢做。咁啊，一齊傾下偈啦，所以都 OK 嘅。咁但係再行翻出碼頭啲會唔會？我見到碼頭嗰邊咧就有啲婆婆喺度乘涼嘅。呢邊就係永安街啦。永安街就開始偏離咗碼頭嗰邊咧，就冇咁多人會喺度即係賣嘢嗰啲。不過講真，你退休係講緊基本上下半世嘅事。咁啊，一兩日絕對唔可以作準啦。所以咧，問翻街坊係最好嘅。本身咧，我係想突入側邊呢堆婆婆嘅範圍，但係我見佢哋6、7個人尷尬，同埋佢哋傾得好投契啊！咁我直接入去啦。大家好啊！我想問咧，大家係咪都退咗休啦已經？我拍緊片咧，就關於即係平洲啲退休生活咧，就想大家即係喺屋企冇嘢做。但係呢度算唔算環境好啊？你覺得？普通街坊嘢，呢個係醫院嚟嘅。哦，但係咪要搭直升機上去㗎？要？都係點啊？生仔啊，喺香港啊嘛。哦。有機咯，有醫生啊，即係意思話嚴重啊，睇人識聽你話。哦，即係係啊，醫院同診所嗰啲冇乜特別，就喺度坐吹下風、傾下偈咁樣，大家。咁啊係啊，唔係啊，係一喺屋企，一喺呢度啫嘛。哦，都係。如果附近咧食嘢，你多數食啲乜嘢咧？呢個附近係啊。餐廳嗰啲咯。你啱啱食完邊一間啊？有冇話？定係你屋企食完出嚟？飲茶附近。我哋飲茶。哦，即係附近有茶樓嘅都。哦，有冇話邊間最方便最近喺度？前邊嗰度啊？咪得行花咯，快咯。其實一個係今日哦，永安街入邊。哦。講下。個餐廳啊？酒樓啊，得一普通嘅嘢食啫。2間嘅酒樓。哦，即係都冇乜特別話推介邊間嗰啲㗎咯。幾都收袋啊！哦，係啊，收到啊。早嗰幾年係推介嗰啲蝦多士咯。哦，食啊。奇心嗰啲。哦，就奇心嗰間。你有好多地方都係有蝦多士。咁啊係，而家好多都係。好啦，唔好意思啊，唔阻你哋先啦，你慢慢啦。唔該晒你哋啊。終於踏出咗成功嘅第一步，亂入呢個其實佢有啲都瞓緊覺，都冇得點理我。不過都明嘅，退休仲喺度搞搞震，都普遍都係 nice 嘅，都會同你傾啊，你有邊度可以食下嘢啊，邊度可以分享下。不過就咁，如果佢話去翻永安街嗰邊，我就跟佢哋建議啦。咁而家啲咖啡可能休息中啦，咁我本身諗住食翻佢哋當地居民會食嘅嘢，咁但係佢哋都話可能飲下茶或者附近冇乜特別推介嘅。或者係一啲粥咁樣咯，咁太熱食唔到粥啦，咁我就如果係咁，就不如建議去試下食嗰間蝦多士。咁我哋陣間出發，已經到咗呢間叫做奇心冰室，就係食呢個蝦多士。我而家入咗嚟呢間心奇冰室啦，咁我都費事再做之前上一集東大街嘅尷尬歌，又問人哋有啲咩食，咁我就因為我依間我見到出邊都有寫住係推介蝦多士同埋呢個奶茶紅豆冰嘅，咁我就直接嗌呢兩樣就算。你哋多人叫嗰啲係咪都係蝦多士咧？蝦多士啦，呢度哦，唔好意思啊，
蝦多士，係吉列豬扒三文治，哦，同埋紅豆冰呢度，奶茶奶茶味、tiramisu 味啊，哇咖啡 tiramisu，味都好多人叫嘅。跟住呢邊呢個 XO 潤豬扒炒烏冬啊，哇好多啊同埋係啊，黑松露雞粒炒飯啊，好滑啊。蛋小食呢啲都多人叫嘅。好，如果因為我一個人食唔晒，我諗住可能就咁叫嗌個蝦多士先啦，咖啡紅豆冰啦，咖啡紅豆冰好啦，未試過。加你唔加你？唔使。好人喎，咁我本身諗住嗌蝦多士嘅，因為我計4件就驚食唔晒，因為而家天好熱啦，加上又啱啱食咗少少嘢先過嚟。咁佢呢度有 tiramisu 嘅紅豆冰，其實我想試嘅，不過我本人就唔太食 tiramisu 嘅奶茶紅豆冰。之前就喺另一邊嗰啲試過啦，餐廳即係喺陳新記嗰邊，即係鴨脷洲嗰個可以睇翻鴨脷洲篇嘅。咁就咖啡紅豆冰可能未試過，咁我試下睇下咖啡紅豆冰會唔會都好飲先。已經嚟咗呢個咖啡嘅紅豆冰，呢張台真係啱好，呢張台咧前面係冇嘢嘅喺度，即係呢個一字啦，啱晒一個人嚟食嘅，又唔使面對住前面啲令到人大家都尷尬啦，佢又望住我食，我又要趕住佢食，咁呢個安排非常之好啊，幾特別喎嗰個感覺。即係本身我飲開咖啡嗰個啡糖咧，就用咗紅豆冰個甜去取替咗一樣嘢，略然甜咗少少，但係我覺得夏天嚟講都算 OK。夏天熱咧飲咩都好似比較解渴啲。多士。唔該。紅豆都算幾有咬口大粒嘅，佢都係大粒嘢嚟嘅。其實我覺得佢做得唔錯，純粹我自己飲開比較太甜嘅嘢咯。咁我都預咗紅豆冰類別，即係就算你椰汁紅豆冰啊，我乜紅豆冰都係預咗比較偏甜少少嘅，應該一定係會咖啡個味勁啲嘅。咁之後你去到真係只有紅豆嘅時候咧，會有啲紅豆嘅甜咯。價錢就33蚊杯散叫嘅，咁合理啦，唔算話特別貴。咁另外啱啱已經到咗呢個噔噔講咧，就好多間嘅，咁喺呢度其中一間啦，好炸啊！炸即係都係 OK 嘅，即係正面嘅，即係證明佢啱啱炸起咯。煲到啦，啱。試唔出係咩嚟添？我問下佢入邊係咩嚟嘅先。八卦想問下咧，呢啲係咩嚟？即係咩製造？除咗蝦肉之外，秘方。我都唔知，我明白。唔緊要，我八卦想問下啫。我知佢一定有蝦咯，同埋有麵包都擺喺度炸嘅。哦，係咯。啲咩咧？咁我就唔知啦。秘方就唔講出街啦，咁就可能師傅會知啦。師傅知唔會講俾你聽。咁店鋪店員工就唔知道。咁我當我食完之後咧，我就會再體驗埋呢個退休生活，體驗埋呢個睇書、睇報紙、睇電視。呢個生活，我睇下到時喺圖書館做唔做到呢個動作啦。而家算唔算睇緊電視？慢慢坐退休。Hello， 我想問你哋咧係咪喺呢度住㗎？係啊。哦，我想解下平洲即係老人家退休咧喺呢度有啲乜嘢做咁解啫。我哋唔係呢度長期住㗎，哦，即係得閒先翻嚟呢邊嘅。我哋嗰邊過嚟㗎。哦，緊要唔打擾你哋先，你慢慢。寧靜嘅環境拉筋，做運動，有個運動 partner，幾好，想過嚟撩佢傾偈，但係尷尬，就做運動咯。伯伯，你咪住呢度㗎？係啊。哦，你原居民嚟嘅？啊。哦，冇乜特別嘅，唔使驚。其實呢度退咗休嗰啲即係老人家有啲咩做啫喺度？冇嘢做㗎。冇嘢做。工廠又冇商業，冇嘢好做啊！退休就要退休㗎啦。話玩嘅地方又冇，設施又冇乜。係，即係對住個海都係純粹都係退休咧，你啊覺得喺呢度寧靜啲係咁多嘅啫嘛。哦，伯伯你都係住呢度定係退休先搬入嚟呢度住？哦，我哋差唔多10歲都喺度，都係方便咗啊嘛，快咗啊嘛，啲船又密咗啊嘛，咁啊變咗而家同以前啦，以前2個鐘頭一班啦，
哦，話咁耐夜添，晚10點鐘就冇船噶啦。啱啱離島喎，你有幾多人啦？佢開得密，你又冇客啊！老朋友啦，你飲茶多唔多㗎？誒，好普通，好普通嘅，普通嘢嚟嘅。普通嘢嚟嘅。哦，如果你平時咧，平時去咗邊度食啊？定係自己煮啊？平時啊，係啊，附近有啲咩佢呢啲推係介？個人嘅。我啊出中環退休之後咧，應該咧個退休嗰班都應該係走去離島住嘅。哦係咯係咯但係你咧離島一定要搞好咧啲老人設施，係嘛活動啊，係嘛哦醫療室啊，又或者好啲啊咁樣咧。即係呢邊都唔係好夠喎，而家咁講嘅話，都嗰啲可能啲老人設備啊、醫療等等都唔即係係好足。根本就冇冇添啊可以咁講啊！個人嘅設備咧，你朝早咧喺海旁嗰度行下行嚟行去啊，啊食完晚飯就行嚟行去，呢個冇嘢㗎啦。冇嘢做。啊，你咁你嗰啲2蚊雞退休嘅，真係自離島好過自哦市區嘅，都係啊我計咋。即係我都住過出邊2、3年嘅。係咁你呢度同樣個價錢喎，我住一層樓，你同樣個價錢喎，你住一個劏房，係啊，出咁啊邊好貴啊，你真係。你可能將來退休睇下住邊度，即係如果住香港，我都好想揀翻啲離島區咁樣嘅，即係可能平洲都係一個選擇嚟咁你嘅，話所以就問下而家啲原居民。講熱鬧或者講方便啊個設施呢，咁唔使問啦，揀市區噶啦，係規矩噶啦，呢係樣嘢就你呢度始終一水隔天嘅係啊係都嘛係嘅都係，你要隔條海啊嘛。係啊，醫療嘅設備喎，咁你唔足咁有事呢，就錯鐵了，係嘛？哦，即係直升機過去個係要，啊哦，明白。有直升機，而家就話有直升機，以前就冇啊坐水警啫嘛，哦，都係搭船出去，係。叫水警嚟車你出去啫嘛。嚇，平洲冇醫院喺度啊？冇。診哦療所就有哦嘅9至哦， 5， 9至或者9至5。係啦。哦咁即係半夜3更就真係要直升機噶咯喎。一定要出去噶啦。哦， 5點至5點病好啦啊！你唔好6點鐘病，你要揀時間你又要明白。係啦，唔阻你啦，你慢慢喺度休息下先啦喺。度釣魚，我啲邊日嚟㗎？哦，就嚟。要等。我周圍行下先，有機會再見。好，唔該晒，多謝健康啊！拜拜。呢邊佢話得個診所嘅啫，咁仲要係朝9晚5，即係病都要揀時間病啦。咁佢當然講笑咁講啦，都好無奈咁講。咁佢另外再問咗佢，咁會唔會附近有啲咁住咗咁耐有啲咩嘢食推介啊？咁佢話呢度冇㗎喎，全部都係普通茶記嘢，食飽肚就完。咁當然啦，可能伯伯都上咗年紀，就唔會好似我哋而家咁周圍揾啲唔同嘅餐廳食啊，或者係上網揾啲嘢食啦。咁我見佢心態上都好健康，都好chill 嘅，即係可能每個人嘅性格都唔同嘅，始終都係關於退休嘅嘢咧。所以我點解今集都冇揾啲後生嘅，或者係一啲好似我哋呢啲年紀嘅去訪問咧？因為始終退休都一段時間，咁變相而家問咧，梗係問翻啲現役嘅，即係點解叫退休咧？其實退休呢個字咧，就係解呢個離開呢個勞動嘅職層啊，即係唔使再翻工。嚟到最後一樣嘢，都係最多人揀嘅就係做運動。一個人打千秋，好似唔得喎，有離心力喎。要玩啲係應該係咁樣嘅，步、2步、3步。I do. Come here for traveling? Yes，全部都 yes。答 yes 係最好嘅，果然小朋友係唔講大話。我見到好多人踩單車，咁佢話如果直行前邊咧，右手邊嗰間菜檔嘅，佢嗰邊有間單車鋪，就踩單車咧都係運動嘅一種嚟嘅。咁除咗啱啱喺88熱身嗰啲之外啦，咁都試下做唔同嘅運動啦，咁漫遊下呢個地方。咁當然如果可能住得耐咗退休咧，都未必想或者係踩單車。但係我見好多人都方便出入嘅，首小時30，之後20呢個咧，轉頭再翻嚟。
咧就喺呢個後邊呢個身後位置啦，就上次租單車，咁佢應該頭一鐘30蚊，之後20蚊嘅啫。我想問如果有冇攬嗰啲㗎？有哦，可以啊，因為我想租2個鐘嘅啫。唔該你。叫做賢合單車公司，其中一個退休生活必做嘅嘢啦，就係運動嘅單車。因為我見平洲好多都會踩單車賣餸嗰啲嘢嘅。好。Sometimes everything was on the line. Didn't want to be the one who had to. 哇！屌，仆街賴嘢！好在我拼命咁護住塊面，咁個英俊嘅相貌亦得以保存。唉，啱啱踩單車應該睇到我飆晒汗嘅，喺呢度平洲嘅東灣啊。咁我啱啱咧就叫做租個單車啦，叫做環咗平洲島啊，環島喺台灣環唔到就呢度玩啦。咁其實都唔算環晒，因為有啲地方係要行山，即係行嗰啲家樂徑上去。係咯，咁我而家又用手機補翻啲 shot 啦。咁大家點樣睇退休呢壇嘢咧？咁可能大家都有唔同嘅意見啦，咁歡迎喺下邊有咩 comment 可以講下啦，或者係 DM 我都得。咁記得訂閱我 channel 啦，同埋 follow 我 IG 啦。咁我哋下邊再見，呢邊幾舒服，其實我覺得唔錯。我哋下條片再見，拜。啱啱咧都見到右邊嗰個今朝做訪問嗰伯伯咧，唔錯咧喺度釣魚喎。咁即係佢都冇話專登講啲咩大話，佢真係成日就喺度釣魚咯。就佢呢個就係佢嘅退休生活活動之一啦。咁佢就話嗰日都話釣到咁上下就會翻屋企瞓覺。食退休嘅話，我覺得呢邊都係一個選擇嚟嘅，差嘅。不過就啱啱俾狗追就有啲驚，好彩我加速得超快，單車新人王咁樣上身。如果退休嚟講，會唔會稍微有啲悶咧？都係會。